個鞋盒飛咗落嚟，對鞋跌咗落嚟之後咧，我就突然間諗，我喺度做緊咩啊？醒咗即刻。再咁發展落去，我應該要有一份自己好有興趣嘅嘢，我先可以會再做得好。我最中意係啲乜嘢咧？我14歲嗰陣時，我就已經化到個全妝，咁我會睇好多雜誌書啊，我就會攞晒零用錢行連卡佛啦，咁多連卡佛試粉底啊，試唇膏啊，啲零用錢就跑晒去嗰度啦。喂，其實你咁中意化妝咧，你去做 beauty 啊嘛，所以對你 harsh 嘅人未必唔係好事，佢就會係提咗你一句咯。歡迎翻到嚟 Research Reading Magazine 嘅 podcast， 我係 Cherry， 我係 Kyle。係啦，我哋今次係請到新娘嘅 make up 啊，就係 Kobe。歡迎晒，你好啊，歡迎你。喂，化妝師，喂，我始終呢個開場白換過另一句先，我可以學下嘢咯。只要你學嘢，你今日諗我咗咁耐，原來換咗呢個開場白。係啊，咪我都要知要 Thank 做啲咩？唔係啊，你即係成日都講啲男仔成日講自己唔使化妝，唔係啊，你都要化，都要識啊。係有時女朋友同你講，你都知咩事啊嘛？嚟啊，我而家知你嗰啲術語啊。咩啊？講兩個嚟聽下。我哋都係問翻 Kobe 先，先嚟個熱身問題先，等陣再傾。熱身就首先係請 Kobe 有冇一啲勁嘅化妝好物啊，想可以推介俾大家。係，我非常之期待。咁我今次就帶咗個去水腫嘅神器啦，咁樣係我呢排都會同新娘子用到嘅，咁樣係啦，呢排會同新娘子用到嘅，咁可唔可以樣。望下？佢熟啊呢個，佢成日揾啲嘢，係咪嗰啲？係咪呢個冇電㗎喎。係啊，呢個唔使電嚇嘅，唔使電㗎？係啊，咁佢呢個貼片有咩用㗎？只要你搖幾搖咧，佢入面個冷卻劑咧，佢就會製冷噶啦，哦咁你就可以直接按噶啦。但係佢真係夠力按到，哇係喎夠力。係因為佢係人工力學嘅，佢嗰個弧度，係啦哦，所以面啊眼啊全部都按得嘅。咁樣㗎可以，呢度都可以。冇擠咪落去啊呢度我唔啊，我唔咪啊。裝化晒。咁得意，佢入邊有個冷卻劑。係啦，但係你熬佢係啦，熬佢一陣就得㗎啦。用嘅，佢應該係有限數嘅，但係可以用好耐咁樣咯。哦用咗一次啦咁就。佢呢個牌子係我有買過佢嗰個按摩，即係冇任何即係一啲就碌碌嗰啲啊嘛，粒碌碌嗰啲啊嘛，你成日碌住喺邊，唔知做乜唔係嘢。碌嘅，佢唔係係鋸齒形，總之有個手把位，哦，一片嘢哦，跟住你可以咁樣心形嗰啲啊。你初頭買樣用嘅時候，我以為你喺度做咩喺度批檔啊，無端端有。唔係，但係真係好舒服啊！哦，呢個都好嘢喎，大家認住。咁凍就係咩啊？可以收緊啊嘛。係啦，可以收緊啦，令皮膚緊緻啲啦。咁我哋有陣朝頭早化妝啦，有時可能凌晨3、4點就開始化妝。咁有時個新娘或者新娘子都比較緊張啲咯，可能成晚都冇瞓過覺噶嘛。咁或者係前一晚又食咗啲比較鹹嘅嘢啦。咁有機會瞓醒嘅時候塊面就會比較腫啲，係啦，或者眼有時都會比較水腫啊。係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同佢做翻個按摩啦，同埋可以按摩眼睛咧。有陣時我哋要貼雙眼皮啊嘛，係啦。咁有時你腫嘅時候咧，自不然咧貼嘅時候就冇咁方便啦。咁如果我同佢按摩之後咧，咁再貼咧，你就會順利啲去貼靚啲咯。哦，咁熱係熱就係放鬆，凍就係收緊㗎嘛。熱係幾時用熱，幾時用凍咧？應該因為其實我哋一般好少會用熱嘅，通常我哋都係會用收緊啊凍嘅比較多啲，因為我哋要收緊，要緊緻翻個皮膚，緊緻個毛孔。而家化妝師可以幫你做埋 facial 咁樣嘅，即係譬如我咁先算啦。我通常唔係嗱，大家要唔可以 expect 佢哋一定幫你，但係係嘅，有係 bonus。我覺可得能我個佢都方便佢自己啊嘛。可能我 case 比較差啲啊，所以我通常都有啊。哦係咩？你成日都俾人即係佢一話我咁好係啊幫㗎，我之前有一次出 show 就係啦，佢咧用咗半個鐘嚟幫你拍，差唔多，用半個鐘幫你化。佢首先跟住幫我補濕先啦，用啲補，因為佢好乾啊嘛我。跟住咧，佢話：喂，你今日個樣咁腫嘅，我幫你碌下塊面先啦。佢就係咁碌成半個鐘嘅喎，會唔會？我係驚訝咗啊！但係又唔驚紅嘅咩？因為我哋唔係真係用力嘅，係啊係啦，同埋輕輕推佢嘅，同埋唔其實已經夠使㗎啦。唔使半個鐘咯，其實係咪已經夠㗎啦？幾分鐘就 OK 啦，係啊。哦，即係咁可能我總之之前有按到佢，唔使一定要痛格格聲，佢有循環。係啦，你順住咁樣就 OK 啦，係啦。我自己有時都太大力啦。格格聲係你自己碌嗰啲先我而家會嘅啫，成日起晒咁批呢啲位，因為呢個淋巴成日都塞啊嘛。哦，紅晒起晒。跟住咧，真係按起完咧，呢啲位會收翻入，冇咁拋啊呢啲位。嗯，即係大家化妝前都可以試下碌同埋下自己塊面黑眼圈會細啲添啊！係。黑眼圈真係會細啲。黑眼圈有都會細眼袋嘅啲。話，你刮呢啲位咧，其實佢都會凹凹凸凸，好似啲血液唔循環咧。係哦，佢打晒跟住你裂㗎輕嘛。，但眼真係要輕輕，唔係好容易有眼紋。跟住你輕輕刮咧，佢會通好多。之後你個黑眼圈好明顯係可能本身有咁低，然後佢高翻少少，即係上翻去，冇咁多黑眼圈，同埋淡咗。係同埋按之前一定要搽 cream 咯，係啦，係啦搽哦，因為拉眼扯霜眼霜啲皮膚。係，同埋如果未有拉扯就係啊。
當可能唔舒服幫佢吸收都好啊嘛。所以係啊，所以順便幫佢吸收我收下師佢就係用保濕嘢幫我做咗個潤滑嘅作用咯。佢邊保濕邊幫佢。我哋大家一齊都熱身咗，我哋而家抽一條熱身環節俾好 Kobe，係我哋自己熱身咗。抽一條熱身環節俾 Kobe。我講，係等我嚟你吹過喺度得㗎睇啦下，等我嚟朗讀。誒，分享一個同工作有關嘅趣事，哇好熱身啊呢個。講啲開心嘢。其實我哋做婚禮啦，好多時都有好多好難忘嘅回憶嘅，同埋都間唔時都有啲趣事啊，有啲蝦碌嘢咁樣嘅。咁但係你話如果比較深刻嘅，我就係記得啦，幾年前有一位新娘啦，咁佢就中秋節之前結婚嘅，係啦，即係早1-2日咁樣啦。咁然後咧，佢第2日就問我你可唔可以俾啲相我啊？我想要啲妝頭相咁樣。咁當其時我當然覺得。因為我本身都覺得佢係一個唔係麻煩嘅人，一個幾好嘅客人啦。咁所以我就覺得佢吹相應該有佢嘅目的嘅。咁可能佢想快啲出鋪咁樣。咁我當然會覺得有啲驚訝啦，因為結婚第2日就問我攞相，係啦，即刻問咁樣。咁跟住然後咁我都俾咗佢啦咁樣。咁跟住然後到中秋節正日嗰日咧，咁佢就 send 一條 link 嚟，就同我講中秋節快樂。哦，咁原來佢打開一睇啦，原來佢係寫咗個婚禮 blog，係啦，咁佢就寫咗我嗰日點樣同佢做個妝髮啊，寫咗我當日嘅表現啊咁樣，係啦，咁我嗰日喺屋企坐喺 sofa 度嘅睇緊事，咁我望住嘅時候，我真係忍唔住流晒眼淚，感動，係啦，因為你要諗下結完婚第2日都好忙噶嘛，又要還衫啊，同埋都好攰啊，你全日咁樣，係啦，跟住然後最第日中秋節喎。你都要，你加入咗新家庭，你都要做節啊咁樣啦。但係佢就特登寫俾你喎。仲問你攞相就係希望有相啊。圖文並茂咁樣。係啦。係啊，圖文並茂係你毫無通知嘅情況下，突然間佢咁樣咯。即係中秋節禮物啊！呢個係啦。同埋佢問你攞相嘅時候，特登唔講係攞嚟做乜？係啊，surprise 佢就係想俾個 surprise 你。係。仲要喺節日嘅時候俾你，哇！特別 touch 啊呢個。係啊。咁所以就令我覺得啊，原來即係我覺得係一啲。我工作上應份嘅基本嘢啦，我要做嘅嘢啦，原來佢係覺得好重要咯。係㗎，因為可能對你嚟講係一個，即係首先佢令到成個工作有溫度啲啦，即係唔係淨係一份 job 啦。咁但可能譬如對我哋嚟講，其中一個客人咁啊，但係對佢嚟講，你係唯一嘅化妝師啊嘛。其實我有時都係咁樣諗，你咁樣你做嘢就會開心啲咯。即係你真係我以為好似流水作業咁幫好多人化妝，其實唔係啊，對佢嚟講你係唯一嚟嘅。咁我就成件事係咪一定係你好細心，佢先急不及待想同人 share？我有一個好好嘅化妝。佢趁我個仲記得，仲係印象好深刻嘅時候，我幾句我都要寫低佢。你又啱喎。真係過一排咧係會唔記得㗎啦。係。慢慢開始淡㗎嘛，就會冇咁仔細。攤凍咗就唔想寫。淨係記得啲重點咯，但係啲好 detail 嘅話，佢就開始會唔記得。所以我旅行一樣。因為佢真係咁嘅人，所以佢就一定要趁熱嘅時候就記低啦。所以應該都係。講起呢啲有少少初心嘅嘢，你覺得你係乜嘢驅使你成為一個化妝師？新娘化妝幾有趣嘅，係我從來冇諗過自己會做咗化妝師嘅。咁但係我14歲嗰陣時，我就已經化到個全妝。我會攞晒人定自己啊？自己14歲。咁我會睇好多買好多雜誌書啊咁樣。係啦，咁跟住我就會攞晒零用錢行年卡佛啦。以前冇咁多年卡佛，細個嘅年卡佛真係好貴喎。去 counter 度試粉底啊，試唇膏啊咁樣。係啦，啲零用錢就跑晒去嗰度啦。咁樣，因為以前唔係好多地方有得賣呢啲噶嘛。係啦，咁跟住然後，但係之後到係大個啦，其實你揾工，你諗嘅可能就係邊間公司多假期啊，邊間人工高啊，好實際嘅嘢，邊個福利好啊咁樣。咁後尾我就係賣名牌嘅 sales 嚟嘅。咁你知其實都好多唔同嘅牌子啦。咁我哋可能做到咁上下，我哋又會跳另一個 brand 啊。過頭先會肥嘛。但係佢哋係賣 fashion 嗰邊定係化妝品嗰邊啊？fashion 嗰邊。袋啊，衫啊。係啦，即係要跑數嗰啲。係啦。咁但係跟住然後。我就成日 keep 住我都係咁樣去揾工啊、跳槽啊咁樣啦。咁但係到我有一日咧，我喺個倉度咧，嗰盒鞋咧跌咗落我頭度啊，醒咗即刻。哇！跟住牛頓個蘋果，係啊，係咪啊？嘣嘅聲。係啦，個鞋盒飛咗落嚟，對鞋跌咗落嚟之後咧，我就突然間諗，我喺度做緊咩啊？
我其實我應該要諗一樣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哇！我成日就係諗啲咩假期啊，幾多好實質嘅嘢。係啦，幾多人工啊咁樣，咁或者係邊個牌子大啲啊咁。但係你有冇諗過你自己中唔中意做先？原來我唔中意㗎，係啦，我唔中意跑數，我唔中意明爭暗鬥，係啦。咁我就諗，喂，你而家係咁揾啲工，咁你揾得幾耐啫？點解你唔揾一份你永遠都唔會轉嘅工？因為你只會 keep 住呢個循環咯。因為你工都唔中意，你咪會走咯。咁我當時其實突然間就醒咗咁樣啦，個人好似哇！嗰個對鞋跌得及時。有冇買咗嗰對鞋嚟做紀念？咁有冇？佢就係呢個咯，我唔會買對5000幾蚊嘅機頂。佢錢唔係重點啊嘛。係佢突然間醒起，咦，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做呢樣嘢。係突然間點解唔揾份自己中意嘅工，唔使成日喺度諗轉唔轉工？因為其實你唔中意嗰份工，你先會諗幾時放假咁。係即係當然你有時攰都會諗，但係如果你係唔中意呢份工，你會長期想淨係計錢咯，淨係計人工咯，因為我唔係計興趣啦嘛。但係如果當你係計興趣嘅時候，你好多呢啲嘢就反而覺得冇乜所謂。係啦，我都已經好熱衷喺我嘅興趣，我中意嘅入邊，我就冇諗呢啲咁多。係真係咁恭喜你轉到，即係恭喜多謝嗰對鞋我都要，同埋恭喜你轉到一份中意嘅職業。你又會記得翻你自己係中意化妝呢樣嘢嘅。因為我嗰下我就諗翻。我最中意係啲乜嘢咧？咁樣咁，因為我就諗緊，如果我再咁發展落去，我應該要有一份自己好有興趣嘅嘢，我先可以會再做得好咯。係啦，咁我以前做 sales 嗰陣時咧，就係會呢個倉度喺度雕個眼線雕好耐，係啦。咁可能個經理就話：喂，其實你咁中意化妝咧，你點解會企喺度嘅？你去做 beauty 啊嘛咁。你咪入錯行啊！咁同我講，係咯，你做 sales 都可以揀 beauty sales。佢本身係真係諗住提你，定係諗住即係揶揄下你嘅咋？可能兩樣都係，係咯。我覺得佢係串我嘅，其實。我覺得佢係揶揄，但係有時即係所以對你 harsh 嘅人都未必唔係好事。真係佢就會係提咗你一句咯。咁跟住你就開始真係諗下，不如試下做化妝師。係咪去咗學先啊？仲係啦，跟住我就直頭quit 咗份工唔做啦。哇！好大膽喎！係，我想講，因為我有好多 friend 轉行，佢都唔係即刻 quit 咗份工㗎，佢都係而家半，有時係 full time 拼呢個 make up part time，但係佢都未有信心可以跳晒出嚟。你嗰時係竟然都真係幾下定決心咁啊！嗰陣時覺得破釜沉舟係啦，跟住就轉咗去讀 make up 先。係啦，就讀化妝啦。咁讀完即係讀化妝嘅時間，其實你要好多時間去練㗎。即係你唔會好似中英數咁讀完就得㗎。因為係手藝嘅嘢啊嘛，經驗嘢嚟啊嘛。係啦，你要化過好多個人，你先至會有成長㗎嘛。同埋每個人嘅樣唔同，你都要去揾嗰啲特徵，然後點化咁樣。係冇錯，識啲嘢我。係。因為訪問咗好多化妝師啫。唔係，因為我哋女仔化妝就係有呢個問題嘅，即係有時你出邊就算有啲化妝師可能化得好好，可能佢某一啲面型化得特別好，但係可能有啲又好刁鑽咁樣去琢磨佢自己點樣將一啲可能塊面紋好立體嘅女仔化得好靚，但係當你俾一個立體，即係我算係五官立體啲嘅行過去，佢未必化得好。即係佢本身係化開冇，即係本身化開隻白紙嘅。係啦，即係有時就會有呢個，因為我開頭都會覺得，唉，唔係個個化妝師都化得我好，點解我好似硬係覺得自己化咗妝之後咁怪咁樣？係都會有呢一啲係疑惑。係啦，咁所以佢哋嗰個經驗就好緊要，即係。立體嘅樣又要化過，即係可能面型唔同嘅，有長有短，有闊有圓咁樣，係啦，呢啲都係佢哋要儲嘅，啲 shading 點打都要儲嘅經驗。啱我就淨係儲我自己個面型嘅經驗，佢哋要儲晒咁多嘅。係啊，你自己化自己塊面。我自己淨係摸索自己都要一段時間，佢哋要摸索咁多個人嘅唔同。係，因為你唔知嗰個人嚟到係點嘅樣嘅，你唔會預先知道。我覺得每次都係一個挑戰喎，佢哋嘅膚質又唔一樣，面型又唔一樣，膚色又唔一樣，跟住個 vibe 又唔一樣，係。你會覺得自己化妝出嚟嗰個妝容算係乜嘢 style 咧？你覺得？我覺得係自然咯，好多人都話自然嘅，係啦。咁我諗你有聽過化學博士咩嚟㗎？好出名嗰個化學博士，係啦，係咪 YouTube 嗰個 K 嗰個 K 字頭嗰個？係啦，咁係啦，跟住咧，係啦，嗰陣時佢契女結婚啦，嗰陣時我啱做冇耐嘅其實。
咁然後咧，佢有份去影相，其實佢係之前會教人影相嘅，係啦，係啦。咁佢就都好專業嘅，都係。咁啊，咁佢但係其實佢人哋都請咗攝影師嘅，咁但係佢都幫手影啲咁樣啦。咁我就見到佢，即係嗰陣時我未有一個未一個定位嘅。咁我見到佢望住個相機，即係個窿窿啦。咁佢就話好自然。佢自己喺度講啦，我企埋一邊嘅。佢話呢個人化妝好自然，呢個人化妝有個特性。就係嗰個人個樣唔會改變，但係又靚咗，係啦。咁我喺後面聽到佢呢句説話咧，因為佢唔係同我講啊嘛，佢自然自然係啊，自然自然啫。我對個相機。咁我喺後面聽到之後，我就定位咗自己，我要化好自然嘅妝，係啦。我想嗰陣化咗妝，佢唔係俾人睇到，哇你化咗妝喎，而係哇好靚喎你今日，我就想係咁樣嘅效果，係呢個最有難度，我覺得係要好細緻，係你悲上去嘅嘢放大啲多，但係嗰個叫咩啊？嗰個程度你又要好，即係拿捏得好好。你太多就係喬裝啦，係咪先？係。你而太少咧，就係冇化妝啦，係咪？係。你去到啱喂，你靚咗，但係唔覺得你化咗好濃妝，其實係好難。真係。同埋有時因為你尤其是 big day 嗰啲咧，你會可能會 prefer more 定你平時化妝噶嘛？要再無瑕啲。係咯，要再好多層。即係我嗰時都問點解你化半個鐘頭妝、9個字妝咁耐，分別好大咩？成香港咁大咩？唔係，原來佢要化幾次咯，逐個真係好似畢加索啲畫咁。咁你有冇試過聽到啲新娘講話佢哋揀你嘅原因係乜嘢？係咪都係自然？係，同埋佢哋話中意我係即係唔係一個好主觀、好有 style 嘅人咯，反而係啦，即係會聽佢哋講嘅。係啦，我聽佢講嘢啱啦。咁佢就有一位新娘就曾經同我講過嚟試妝嘅時候，佢話。其實我已經試過第4次㗎啦，哇！咁我好驚啊！試第4次係咯，通常都哇你咁難要求。係啦，我話我唔知有冇滿足到你咧，咁樣我話你嘅要求係乜嘢啊？咁樣，跟住佢就話自然。咁我就你可唔可以俾上次試妝嘅相我睇啊？咁，咁佢俾咗我睇啦。咁我就其實我覺得幾靚啊，唔錯喎。咁佢就話我唔中意佢下面嗰排眼睫毛好濃，但係我同嗰個人講，佢就話呢個係我嘅 style， 你要中意我嘅 style。即係嗰啲係有少少藝術家脾氣嘅。係啦，你中意我，你就要中意我嘅 style。其實咁樣咯。咁當然佢都直接啫，佢都冇錯嘅，即係同我哋個節目記者一樣啊！即係其實冇話邊個係最好噶嘛，得最啱你嘅 partner 㗎啫嘛。係啦 partner。咁可能就真係嗰個 style 有啲唔啱。係咯。係啦，有啲唔啱佢，唔係佢心中所想嘅要嘅嘢咁樣。當然唔同嘅化妝師。我覺得相信係有個 style 喺度嘅，可能有時你哋都未必講得出，但係當我哋做 research 嘅時候，我哋睇到唔同嘅化妝師嗰啲作品啦，即係嗰啲人新娘嘅相啦，就會覺得原來呢個人係好着重打醬個蘋果肌嘅，個妝係可以好靚嘅，跟住有啲人可能着重個眼妝多啲嘅，咁就睇嗰個新娘揀嘅時候，究竟係想 focus 邊樣？放大啲咧，或者嗰個妝係我都中意，眼妝重啲我最中意咁樣，即係你就要去揾一個啱自己個 style 啊，啱 vibe 嘅化妝師都好重要，因為個 style 唔一樣咧，去到你個樣咧會好奇怪。係，因為佢唔係拿捏開呢一樣嘢。係啦，其實自然都有唔同嘅自然㗎嘛，咁但係嗰個自然係咪你中意嘅自然咧？係啦，冇錯，係咁就又爭好遠。係，咁你覺得會唔會俾到新娘一個提升到佢哋嘅造型建議咧？即係佢除咗嚟到見你之外啦，佢平時自己可以做啲咩就唔使到時化妝嘅時候就順利啲再靚啲咧。咁我平時當然會介紹佢哋一啲蠶絲面膜啦，叫佢哋Big Day之前啦，密少少再敷啦咁樣。蠶絲面膜係。蠶絲同普通有咩唔一樣咧？蠶絲會令皮膚吸收得好啲啦，將啲精華就比一般纖維布啊，或者係一啲棉質嘅布料啦，佢會再令皮膚吸收啲嗰啲精華咯。即係你都試過好用，所以叫佢哋去買。係啦，冇錯。咁同埋當然係整眼睫毛啊，要做角蛋白眼睫毛啊，去令。因為我有化妝師叫過我唔好做啲啦。我平時就會叫嘅，因為我哋黐眼睫毛咧，有時你可能喊啦、濕咗啦，佢有機會會耷咗，
係，因為我哋咁就變咗有啲攣，有啲唔攣啊。真嗰啲就會耷咗，係啦攣即係攣嗰啲就係假眼睫毛。係，因為婚禮好多感動嘅環節啦，咁然後有時啲行程係好趕噶嘛，可能廿幾 pair 敬茶咁樣，你咁我之後已經即刻要去另外一個地方。呢個都係一個幾好方法。不過我嗰時有再問翻我個化妝師，點解叫我唔好做個蛋白？因為佢話有時如果你電得太密會窿啊，即係佢會攣，佢會自己擦亂擦。咁你唔係仲衰過唔整。你唔好做得太密啫。係佢意思可能同埋要揀翻啲專門嘅，我會提議啲新娘子你揀開啲專門做個蛋白嘅專門。就唔好即係唔好搭單做嗰啲就係啦，就不甩嗰啲你整整下就好容易出事嘅。同埋我對婚禮化妝嘅一個睇法啦，咁其實我會覺得我係一個化妝師，咁但係我係一個婚禮嘅化妝師啦。咁婚禮係對於一個女仔嚟講係佢嘅夢想啦，係由細到大可能會幻想諗嘅嘢啦，咁亦都係一生人一次啦。咁所以我會覺得我會希望用我自己嘅專業啦，去達成佢哋嘅心願。所以每一次佢哋嚟到試妝嘅時候，我都會話：你有咩要求，你即管同我講，我睇下合唔合適，我再用我睇下可以點樣盡量滿足你，可以幫到你。係啦。咁你覺得即係你都會同佢溝通下先嘅，即係佢你盡量佢講佢啲喜好啦，你即係你想點樣化啦，咁但係再俾建議啦咁。咁但係你覺得佢哋俾建，即係佢哋講佢喜好嘅時候有冇困難咧？講佢喜好嘅時候啊，都有嘅。咁我會幫佢哋嘅。係咯，因為即係譬如我哋有時都即係首先我就唔即係譬如我係一個新娘，我唔識化妝噶嘛，即係我隻眼大啲，咁但係可能對你嚟講嗰個要求係一個好外行嘅要求，同埋大啲唔一定靚噶嘛。係，即係你點樣去引導佢哋，或者你即係因為可能觀眾好多都係嚟緊準新娘啦，即係可能佢哋諗定義咩要求嘅時候，佢就可以跟你建議個 flow 諗下自己個樣點化先咯。即係可以點樣諗自己個妝。佢哋使唔使做咗啲 reference 先會？其實係嘅，好多時其實俾咗我都唔係好識做化妝嘅，係啦，即係冇 fashion 咁樣，我會咩色衫咩 cutting 有得講，但係妝我都好難唔識講咯。係啊，唔識講。我會一早就同佢哋講係俾髮型嘅相啊，係啦。咁我就知道佢哋髮型嘅要求先咁樣係啦。咁但係學你話齋妝係真係每個人化出嚟都唔一樣，你喺嗰個可能去你度嗰度又唔一樣噶嘛。同埋啲顏色都未必係自己啱嘅色㗎。係啦。咁通常咪有咩要求咯？都係未必答到我嘅時候，我就話係咪要自然啦，要精神啦，要眼睛睇落去有神啲啦。咁佢哋都會話係嘅，同埋後生啲唔好老咗啦。係啦，但係正常唔係都係咁咩？呢個係事前點樣準備？我想化老啲。唔係㗎，因為咧我見有啲人去，即係有其他客有反映過啦。佢去到第二度，即係佢有另外一個體驗就係化得老咗。因為其實化妝有機會令人哋睇落老咗，成熟咗。係啦，你講唔講得出係有啲乜嘢做咗啲乜嘢會容易啊？等我哋都容易避開。係啦，或者係下面都有啲黑咁樣，係啦。咁有時候上眼影有機會會跌咗啲落嚟㗎嘛。係啦，有時有啲妝冇睇到嗰個位置有啲污糟啦，同埋可能係有啲眼影用啲深啡色啊，或者係用啲好似 smoky eyes 㗎嘛。係啦，即係令佢好似好多沉積物，沉積物唔係即係你有時老咗，你啲皮膚自己即係個色冇咁勻循啊。其實可以有啲紋暗嘅地方。即係同你個面色唔均勻一樣咯。係，但係化完妝㗎咯噃。係啦。咁啊死啦！咁有冇試過啲人係話我可唔可以化到我成熟啲咁樣㗎？都冇嘅，個個都想後生啲嘅，廿幾歲都想後生啲嘅。B B B 㗎咯喎。係咯，因為我成日都有個疑惑啊嘛，即係有啲人。即係可能女仔比較 baby face 啲啦，係瘦啲啫。因為我有啲 friend 就係唔係有啲人 baby face 唔唔中意噶嘛，因為去到嗰個年紀，其實有啲人唔中意自己。係我而家就開始懷念我嘅骨膠原。唔係啊，佢係唔想俾人覺得自己太後生，即係反而譬如你做嘢上面或者可能佢想成熟啲咁樣，即係我睇下會唔會有咁嘅可能啊嘛。原來結婚係冇嘅。結婚一個都中意自己睇到後生啲。都係嘅。甚至乎我做過60幾歲嘅新娘，佢都係想後生啲嘅。即係60幾歲想化到40幾歲咁，40幾歲化到20幾歲，咁20幾歲想化 B B 咁樣，咁咪最好啦。打脹啲，所有位打脹啲，啲 highlight 同埋啲 shading 落得卜啲，都幾好笑喎！如果係咁嘅話，咁我哋都了解咗 Kobe 嘅少少工作上面嘅經歷啦。我哋了解個人係啦 ，Kobe 本人，我哋嚟一個價值觀嘅問題。好啊。了解下你嘅內心想法。好啊。係咩呀？你人生最大嘅成就係乜嘢啊？你覺得？係。
咁我覺得我人生最大嘅成就，梗係我揾到一份我真心好中意嘅工作啦，可以做到化妝師啦。咁我好感恩自己係入到呢一行啦，因為其實入呢一行都唔容易啦。係嘅，我都覺得係競爭都好大，其實競爭係超級大，係啦，同埋我自己都係教班噶嘛。咁我差唔多隔1-2個月都有人畢業，競爭真係搞啲對手出嚟。即係點啊？即係佢即係每年都有一新嘅學生出嚟同佢競爭。咁你諗下有咁多加入咗呢個行列，即係越嚟越多人咁多人加加入呢個行列，係啦，咁樣咯。你 enjoy 唔 enjoy 教班咧？咁都 enjoy 嘅，同埋我又會即係我都好感恩我呢咁多年出嘅班啦，即係個反應都唔錯嘅。咁同埋都真係有啲出色嘅化妝師，我見到佢哋做得好好咯。咁你係好開心嘅，係啦，因為你見到嗰人由白紙一張到佢而家做到自己作品啊，有自己生意啊咁樣，咁你會開心咯，等佢。雖然話係競爭，但係都開心，因為我教出嚟。咁都係一個良性競爭嚟嘅時候。同埋有時有啲譬如你表現好啦，咁當你做咗我團隊化妝師啦，咁我哋係成 team 人都係好熱誠嘅，係啦。咁我覺得好開心咯，即係我遇到一班人都係同我一樣好有熱誠，係啦。逼呢個就全心想做好嗰件事。係。其實我覺得所有化妝師，即係唔淨化妝師啦，尤其是化妝師啦，個熱誠係毋庸置疑嘅。你諗下。你以為你自己好早起身好晏收工，佢仲早過你起身，仲晏過你。我最早係12:09凌晨開始化。咁化到幾多點啊？半夜啊？半夜。使唔使咁早開始化？因為佢媽咪擇咗個吉時，要凌晨5點前一定要入到男家嘅門。咁咪凌晨去咩搶新娘嗰啲？咁係要入男家門入咗門先啫。點樣入啊？凌晨5點入男家門，咁所以你入去凌晨2-3點你就要斟茶咯，斟俾女家。即係3點幾接新娘。3點幾係飲茶。係咯，飲完女家之後就去到男家，咁變咗要去到男家啦已經。係啦。咁天都未光喺度擔緊紅。你做啲兄弟姊妹上下要影下相咧？點影啊，夜媽媽？打晒燈咁黑掹掹咁。有趣，呢個經歷有趣。真係好辛苦啊！辛苦嘅有趣，但係咁辛苦都堅持咗咁耐，就真係好中意咯。咁嗱，實咁辛苦，平時又要咁早起身，你平時可唔可以分享一個你工作攰嘅時候嘅減壓方法？你會點樣減壓？我工作嘅時候攰減壓嘅方法就係化妝。唔係啊嘛，幫自己化妝。同一個工作有關嘅減壓方法唔算減壓。我會帶我啲小朋友出街。係啦。咁我覺得個減壓方法就係帶佢哋食嘢啊，見到佢哋好開心啊。唔攰咩？帶小朋友攰啲。嗱，你呢個我啱啱就係想講啦。我啱啱同一個邊個攰啲？做媽媽攰啲定返工攰啲？唔同嘅身份角色唔同咗嘛。係。不過我都好開心聽到呢樣嘢，因為我哋頭先第一樣諗到嘅就係帶小朋友出街唔係仲攰咩？唔係，係享受嚟㗎。因為佢哋會開心，你見到佢哋開心你就開心。係啦，你覺得好有動力啦，你就覺得個人。即係我平時咁辛苦做嘢，其實換嚟佢哋嘅開心。冇錯，聰明係。即係所以，即係要湊小朋友應該咁樣諗，咁你就會冇咁怨聲載道。咁我想問小朋友，同埋佢開心，有時會氹下你咧，講下啲嘢咧，你就好開心。咁係你小朋友乖嘅，係咪啊？咁啱，都係嘅。而家啲新一代好聰明。但係有時見到佢哋嗰啲反應又真係好笑。有時你估唔到佢會咁樣講嘢啊，咁樣諗。係幾大啊小朋友？一個16歲，一個14歲，一個唔係小朋友啦，已經16歲啦，仲有個5歲。嗰4個啊，你有？3個，5歲、14歲、16歲、14，咁都差好遠。最尾嗰個爭好遠喎。最尾嗰個係疫情出世嘅咁。突然間又翻一個初生 BB 玩啊！初生 BB 冇嘢玩。師兄嘅鄉下，邊處鄉下 BB？點解？佢咪有好多家姐哥哥啊？哥哥家姐。家姐同哥哥咪2個咯。唔係好大佢好多啊！真係喎，超錫佢啊會。係。咁你帶小朋友出去玩，意思係帶大嗰兩個定帶？大嗰個使唔使你帶啊？唔係咁樣，而家都係打機嘅啫嘛。係啊，帶細嗰個咯，但係佢哋就會跟住同佢玩啦，一係就喺出面等咁樣咯。咁幾好。真係好開心喎，好減壓。係咯。完全最減壓係咩？有你個幫手湊喎。我唔怪都知，係最後原來真係 enjoy 啊！以前我哋會幫佢換片餵奶嘅，細個嗰陣時。咁好咁咧，仲會同佢掃風咧，掃到佢一聲。11歲啫喎，但係哥哥都係嗰陣時係啊，大嗰個。係啊，6年班、5年班佢嗰啲就係有嗰種哥哥心態咯。我細個都會㗎，所以成日想要。邊有啫？你獨生子。唔係，我就想有個妹，就覺得如果有個妹，我一定會咁樣做。而家照顧佢咁樣。咁而家咪照，而家你係女添啦，成日妹嘅啫。咁你覺得
而家對自己未來有咩期盼？你會唔會有一啲目標仲係想追尋啊？我希望啊，退休咁樣。我有時我都會驚㗎，因為我覺得你做化妝師係有時限㗎嘛。點解啊？點解？冇人會想帶個60歲嘅人出去。哦，一來你冇你未必有足夠體力啦；二來你 image 好緊要㗎嘛，你會唔會想帶阿婆同你化妝啊？哦，係嘛？哦，即係你一個時限㗎嘛。係嘅。係啦，咁但係你可可能之後以去變咗教班咯，係咯即係你唔之後就你可以教班咯離開化妝呢個行業，但係未必就係啦再做化妝轉個形式咁咯師。冇錯。咁所以你話未來可能我希望學校可以再擴大啲啦，係啦，開更加多唔同嘅班啦，咁樣，因為其實都好多，即係譬如除咗想學新娘化妝，其實而家都好興化妝㗎嘛，好多人自己都想係啊，扮靚啲啊咁樣。個人化妝班係啦唔係為咗職業而去學。係啦，都好多人問咁樣，咁我都會想喺呢一方面發展咯。幾好喎呢個，其實真係因為尤其是女仔啦，我都想學。我都想學啊！你講咗好多，我想學畫眉我哋咁因為多化妝朋友，唔係即係因為咁，我覺得而家呢個時代男仔化妝嗰個需求都大咗啦。其實講真，即係甚至參與呢個行業都多咗好多啦。係有時你即係唔好話化個全妝，簡單，譬如你畫條眉啊，或者係淨係掃個粉底，等塊面個均勻啲啊，係都精神好多。都精神。譬如有時你見工都可能係有用㗎，真心。嗯。即係你見工，你咁姿整我又未必。唔係，所以咪就係唔多咯，可能淨係畫條眉已經差好遠嘅，有神啲，或者淨係學個 gel 頭。不過而家普遍咗咧，冇咁多呢啲有色眼鏡，即係以前你啱啱開頭咧，見到一個男人化妝，你會覺得喂做咩佢做 model 嘅，以為自己好靚，同性戀牙咁，係啊係啦係啦，好多呢啲標籤。而家就好咗好多。但係而家就純粹佢想美觀啲咯。點解女仔可以化妝就執整齊，但係男仔就唔可以咧？咁同埋因為我哋唔好話識唔識化妝。我哋連識唔識自己個樣都唔識啊！即係我覺得化妝可能有部分可以教到我就係可能你提升邊啲位就已經好。譬如我覺得呢條眉已經差好遠啦。了解自己個樣多啲，就唔一定話學完一定係做入翻學都得。係，好多男仔都自己化嘅，我都有遇過男仔要去影相之前揾過我化妝嘅。咁影咩相啊？要影啲錯嘅相咯。哦，係啦，model 嚟嘅真係。可能想入行咁樣咯，係啦。哦，都要嘅，都要。咁佢自己本身都會化咯。哦，係，即係啲簡單粉底啊、畫眉學佢話齋咁樣，係啦。咁對你嚟講，幸福係乜嘢？我覺得幸福啊，我覺得幸福係你遇到信任你、支持你嘅人啦，係啦。咁可能嗰個可以係客啦，因為39547我喺網上面即係喺網上面揾你啦。咁我要信你，我交個 big day 俾你，咁呢個信任係唔容易啦，係啦。咁同埋係可能係團隊化妝師嘅信任啦，或者係我嘅助理啦咁樣。佢哋真係義無反顧嘅，你有嘢要做，要有要求，佢哋都會盡力去同你去做嘅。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幸福咯，因為有人支持你，無親無故喎。係，同埋都係緣分嚟。係啦，無親無故冇利益，點解要幫你啊？係啦，點解聽你？咦，係嘛？都真係。係啦，咁我會反思呢樣嘢。除咗你話家庭幸福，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一種幸福咯。睇提到一個好重要點就係，即係無親無故又冇利益，都仲咁信任，佢真係好難。係啊，我個助理直頭係可能咧，埲牆甩咗灰咧，佢得個1.5幾高㗎咋，佢會擒張凳上去天花板喺度批灰喺度油啊。即係邊度壞咗我就去整啦。好好喎。同你冇關係，點解會咁樣對你咧？係嘛？即係我會覺得好值得珍惜咯。咁係一面鏡子嚟嘅，可能你都對佢好咧。係。即係我自己就謙虛唔敢講啦，但係互嗰啲咩雙向嘅有啲嘢係。哦，你又講得啱，係。係。咁我覺得呢個係良性循環咯。即係譬如頭先佢話，好似教多對手出嚟，其實唔係㗎。咁教出嚟佢都係你學生嚟㗎嘛。佢好，其實你都係好㗎。可能假以時日都有回報咧，同埋大家即係我有時覺得。冇得諗太多對唔對手呢啲嘢，只要大家 keep 住一個良性競爭，我覺得冇乜所謂。同埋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幸福，我覺得對你嚟講，即係你有時擔心可能自己做化妝師嗰個壽命未必可以去到好長啦，但係呢個都係你一個方式延續落去啫嘛，都係做你中意做嘅嘢，其實都好開心啦。係。咁多謝 Kobe 同我哋傾咗咁耐啦，大家都應該熟悉咗啦，可以上 IG 睇一啲自然嘅妝容啦。如果啱嘅話，都可以揾佢幫手嘅。咁啊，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如果中意我哋節目，多謝我哋節目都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嘅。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